몇이야? 뭐? 뭐 그거? 뭐 그거? 뭐 그거? 그냥 기록 해주세요. 몇인데? 지금 79. 最近韓國解除咗口罩令咧，疫情其實都慢慢變成一種過去式嘅感覺，所以我身邊好多朋友咧都開始有種報復式去旅行。咁而韓國咧都係大家首選旅遊點之一啦。我最近都成日收到 DM 啊、comment 啊，會問我有冇啲性價比高啊、好好食嘅餐廳啊，或者啲景點介紹咁。咁所以作為一個都生活咗喺韓國4年，而且最近成為埋人妻嘅我。今日咧就有个新抱点想同大家分享，相信好多睇我片嘅观众咧，好多都已经嚟过韩国噶，但系大家都好似咧系集中于喺首尔圈内玩啊，去云大啊、新村啊、江南呢啲地方，我估大家唔多唔少都有少少厌，所以今日咧我就想带大家半跳出呢个首尔圈，去我同李生成日都会去嘅地方，咁而家咧我就要。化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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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眾啲啦，即係冇雲大新村咁多外國人之餘咧，而且佢嗰個物價咧都會比遊客區低啲嘅，而且其實佢都算係首爾內，但係係比較偏首爾嘅邊境少少咯。但係新村過嚟呢邊咧都係30分鐘左右嘅啫，係好方便嘅交通。咁會去過幾間密接咧，都係韓國人之中勁紅嘅店，評分相當之高啦，甚至有啲咧我已經去過幾次噶啦，但係我又未見人介紹過。咁而家咧，我哋第一間要去食嘅咧，呢一間咧係我未去過嘅，但係我係 book mark 咗好耐啦，因為佢評分好高啦，同埋佢嗰個內籠裝修咧睇相咧係覺得好靚嘅，我覺得都好啱去打卡用。咁我而家咧就去食咗先。哇，勁快！我哋而家咧喺地鐵站行過嚟咧，3分鐘就到啦。第一間嘅呢一間密接咧，就係一個食 brunch 嘅地方嚟嘅，因為而家時間仲早啦，佢哋啱啱開門咧，成間鋪就得我哋咯。咁我哋都坐到最靚嘅位啦，窗口呢一個位好靚，好適合打卡。哇，那是用台一步的画面你打完手。哇，哦，现在一步的画面你打完工。它上面咧系渗咗啲粗砂糖上去啦，外脆内软，然后入边咧仲有少少粥粥嘅，可以试到。嗯。薯饼。我自己就唔係話超級好嘅，係薯餅咯，就係冇話太特別咯，但係都好食嘅。蘑菇湯咧係勁好飲，佢上面咧落咗啲黑松露油啦，同埋佢啲蘑菇咧係粒粒分明。同埋佢嗰啲黑胡椒咧都係比較粗粒嘅，我自己就好偏好呢一啲有口感嘅蘑菇湯。嗯，我覺得呢個蘑菇湯係必嗌嘅。而家我哋食完個 brunch 啦，咁我哋就去一間叫做切杯烏之鵝，係一個韓國 program 叫做深的沖雲三大天王嘅一個飲食 program 啦。呢一個 program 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是，譬如我今日去一個切杯烏之鵝，呢一個料理入邊咧，全國或者係喺呢一個地區入邊最好食嘅三間，佢會揀三間鋪頭出嚟。咁而我哋而家去緊嘅呢一間咧就係、是、其中一間啦。咁所以咧我非常之期待啊！而家入到嚟呢一度咧係勁快就即刻嗒嗒嗒嗒咁樣俾咗個烏之鵝我哋。
啦，因為咧佢呢度係得兩個 menu 嘅啫，就係一係淨魷魚，一係就魷魚加三鴿石。我哋就揀咗一個淨魷魚，氣氛咧係勁有嗰種即係小區內傳統物節嘅感覺咯。跟住入到嚟咧就會話烏之外啊，就三鴿石。咁佢都會問埋你要唔要燒酒。咁可能如果唔識韓文嘅大家咧嚟到直接記得要講烏之外喲，呢個就係淨魷魚嘅叫法啦。如果你想嗌埋五花肉嘅話，就話三鴿石喲。以我嘅認知咧，以為呢啲韓國嘅燒節咧係可能夜晚先會多人，佢哋係紅到已經係晏晝開始就勁忙咯，應該真係好好食，勁期待我而家。나맛있는데너무조금맵다신라면은맵단게신라면이랑비슷한다먹어볼까요안매운데맛있어아닌가점점맵게시작醬料咧係有少甜甜地，鹹甜鹹甜，但係咧佢個辣度，我覺得真係差唔多，係真係差唔多嘅。佢嘅魷魚咧係超 Q 彈，勁好食咯，即係佢係好新鮮嘅魷魚咧，睇得出。佢嗰個魷魚酥係比較厚啲嘅呢一種嚟嘅，佢入邊咧仲係會好 juicy 咯，好好食喎呢一個，呢個係我覺得係要必嚟，我覺得我會再嚟咯。佢真係冇想象中咁辣，佢睇落去好似好辣好辣咁樣樣。但我之前係食過嗰啲朱古力辣勁多咯，係咪嗰陣我冇咁食得辣咧？但係呢一個係好好食嘅，大家真係可以嚟試，勁推介。咁其實佢仲有附送呢一個咧冷凍紫菜湯，我啱啱飲咗一啖咧，我係完全接受唔到佢嘅味道，因為太酸啦。但係咧咁食到辣辣地嘅話咧，我覺得咁樣嚟一啖紫菜咧係啱啱好，可以中和翻嗰個辣味。慳翻萬杯一定會食。三个小时给我那泡沫不多맛있어진짜배부르다디저트먹어야지근데네지금우리커피먹으러가자 Yep. You said let's jump on a bus and take a ride downtown. Well, I don't know.조용해서좋다조용하지여기되게아늑해맞아咁佢呢度嘅所有咖啡咧都係手磨咁樣即整嘅，然後佢哋咧每一次整完之後咧都會試一試味嘅咯，所以我覺得佢哋係非常之認真對待咖啡嘅一間鋪頭嚟嘅。如果你係一個愛好咖啡者嘅話咧，都非常之推薦嚟呢一間，同埋佢呢個氣氛都非常之好啦，係好適合傾偈嘅空間。同埋我好中意佢呢度，未必係嗰種最韓式嘅嗰種打卡咖啡啦，但係佢呢一度咧實在係非常之適合享受一個下午茶時光，好適合兩個人嚟嘅，三個人或以上嘅話咧就可能要坐大台。但係佢大台咧得一張嘅啫，佢呢度就算日頭嚟啊，定係夜晚嚟咧，嘅氣氛咧都係差唔多。至於佢呢度嘅格局咧，係一個好大嘅吧台喺前面啦，咁我哋就可以見住咖啡師喺度手沖咖啡啊，然後準備啲材料啊咁樣樣咧，其實成個氣氛係非常之療愈噶。感謝你啦。打工。Can you help me first to get these boxes down? Well, I don't know about that. 지금뭔가힘이네而家咧就出發下一個物節，哇！但我想講頭先我嗰個魷魚其實飽到而家咯，所以而家咧應該要飲一個酵素去幫助消化一下先。我覺得得咗，我哋最近咧都喺度飲緊呢一個酵素，係呢一個嚟嘅。因為我同佢都係太中意食嘢咧，又戒唔到口，但係又好擔心我哋四月份要影婚紗相啊嘛。所以佢呢個酵素咧又出呢一種旅行裝，咁好方便嘅。我自己咧就本身有帶水嘅，但我今日已經飲曬支水，咁所以我就買咗支水啦。但係平時咧，如果真係冇帶個樽出嚟嘅話咧，我就會去便利店買樽水啦，就500ml，咁直接一包倒落去，再澳運佢就搞掂。佢嘅作用咧就係幫你分解你食咗嘅碳水化合物同埋脂肪，即係一個 diet 嘅一個好幫手咯。有時真係戒唔到口噶嘛，好似我今日咧就食咗好多嘢咁，我就一定要飲。咁佢入邊咧係含有好多活性酵
素，等我闻下先。佢入边咧系含有淀粉酶啦、肢解酶酵素啦，同埋50万高活性酵素，同埋佢系15种嘅纯正谷物去自然发酵嘅。咁所以呢啲自然发酵出嚟嘅酵素咧，系活性更加强嘅，更加健康咧，咁样帮你消化你啱啱食得太多嘅油腻嘢啦。啱啱咧，我哋饮完嘅酵素之后，我而家个胃咧系真系觉得有少少通畅咗嘅感觉。我哋就嚟到呢一间，咦呢一度去食一个焗酱吞，佢系入边咧有猪大肠啦，系焗酱系咪？即系猪大肠定牛大肠？我到而家都分唔清楚咯。睇落去好好食，又系一间人气超高、评分好高嘅一间，叫做 Korean Pop 嘅。咁我哋就去。明天喷就几 hit 啊！哦，你个？对的，这个我美酒，对的。买上，买卡嘞。어진짜칼칼하다되게진짜맥주랑같이먹었네생맥주잘선택했어그곱창入面咧，嗰、那個곱好好食，係勁香口。大家如果嚟咧，勁建議大家一定要嗌杯星力珠。其實我見到佢 menu 咧係寫住焗餐加塔古奇嘅時候咧，我以為佢嗰個塔古奇咧係可能成隻雞上或者半隻雞上咁樣啦，點知原來佢嘅雞肉咧係啲雞柳嚟嘅，即係唔會有骨啦。因為我本身係唔中意飲湯嘅時候咧係會有啲骨喺入邊嘅雞咁樣，我就會覺得好麻煩。但係佢呢個係完全冇骨喺入邊，跟住勁香口勁好食咯。如果大家嚟嘅話，你可以當佢係熱叉咁樣去，即係咧唔好當佢係一個正餐咁樣食咯。而家我唔知道個麥聽唔聽到好清楚。但其實呢度周圍都幾嘈下嘅，音樂好大聲啦，啲人講嘢好大聲啦，即係所有嘢都好大聲。其實可能我而家係爆曬麥嘅。我覺得嘅氣氛咧就係非常之韓式嘅一個書籍嚟熱叉咧就啱啱好啦，即係可能食完個飯之後過嚟呢度食咧，咁可能我哋可能三四個朋友過嚟咧，都我覺得呢個份量都 OK 嘅。咁但係韓國人佢哋就兩個人食都係食咁多咯。翻到嚟屋企咧，已經係即刻梳洗完啦，沖完涼出嚟啦。但係唔知係咪因為飲咗個酵素啦，即係消化得快咗，咁所以我就決定咧整一個我哋最近好中意整嘅個宵夜啦，係一個 pancake 嚟嘅。如果有 follow 我 IG 咧，都會見到我成日 po 出嚟。比起食咧，我係更加中意去整啦。阿大曼多諾做，阿西吉，이렇게많이먹어도안배불러디저트는따로야Oh, thank you. 진짜많이먹었다너무자극적이라먹어가지고其實咧，佢個包裝上面啦，同埋佢個官網咧，都係寫話一日係飲一包嘅。但因為今日咧，我為咗拍呢條片啦，即係想介紹多啲唔同嘅物質俾大家咧。其實我係有啲食滯咗，特別係最尾我食咗焗撐啦，晏晝嗰餐嗰個胡椒糯都係勁油膩噶嘛。咁所以今日咧，我就食兩包，同埋因為覺得佢最好咧，係佢入邊係冇呢一個咖啡因成分，咁所以我就可以瞓覺之前飲。咁同埋入邊咧，佢又有益生菌啦，又有膳食纖維啦，咁所以其實佢係好自然可以幫我去。消化咗脂肪啊，啲碳水化合物啊，系分解咗，然后通过一个新陈代谢嘅方式咧，将佢排出体外嘅。咁我长期饮落嚟咧，觉得个效果系真系都几显著下嘅，即系我系每一饮完佢咧，一朝早就即刻有厕所去啦。自己个腰围咧，即系我系有赘肉嘅，我都仲系有肉嘅，因为我好少做运动，然后我又戒口又冇戒得好清啦，咁所以就唔系话超级快嘅瘦得。但系咧，我系饮完佢之后咧，腰围嗰个位，唔知点解净系嗰个位凹。
咗落去咯。我明明系嗰个位乜都冇做运动喎，但系我就饮咗佢之后就有呢一个现象出现啦。咁我估都系佢嘅功劳噶啦。咁我就会搭埋呢一款嘅呢个两周减肥法，系佢最好嘅 partner 嚟噶。呢个系出咗嗰个肠胃蠕动，帮你排出体外嘅。饭后之后咧，我就会咁样一齐饮嘅。咁我就第二朝就即刻有厕所去咯。찍어 잘 나왔어 어 많이 나왔어 물어보지 마 오 봐봐봐体重竟然系冇大变化，我以为仲要系细咗咯。琴日我哋真系暴饮暴食咗24小时啦，哇！而我哋一直饮紧嘅呢一款酵素咧，我见到系好多韩国嘅靓女 YouTuber 啦，佢哋啲食播主啊，佢哋都有饮呢一款，而且咧系上埋韩国嘅综艺，咁所以其实佢系真系喺一个好识保养嘅韩国人之中咧，系非常之红嘅一款酵素嚟嘅。而我自己亲身试完咧，都觉得效果系相当之唔错噶。大家咧仲可以搭配埋呢一款绿色嘅易照湿棍体育，咁佢嘅中文名咧就系叫做两周习惯减肥法。啡色呢一款咧就做分解，绿色呢一款咧就加。强排出，咁样双管齐下咧，效果就会更加显著啦。大家如果嚟韩国旅行咧，谂住大吃特吃又唔想肥10公斤翻屋企嘅话咧，咁都好建议带埋呢一个酵素过嚟嘅，冲水式饮咧系非常之方便。咁都要记得啦，一定要有适当嘅运动咧，先可以更加健康咁减肥嘅。好啦，咁今次我分享嘅一啲物接啦，都系我同李生成日都会去嘅铺头啦，我自己都成日会铺头养先嚟嘅。希望大家系食得开心同埋中意啦。咁如果中意条片咧，记得 like 条片同埋 share 俾你嘅 friend， 最好留言啦，话俾我知你最中意边一间，或者大家。如果 research 咗，大家计划想去，但系又唔知道好唔好食咧，留言同我讲，咁我就可以拣几间出嚟咧，去为大家去试食嘅，系啦。更加多嘅日常资讯咧，都会分享喺我 Instagram 嘅，记得 follow 我 Instagram 啊，仲有 subscribe 我 channel。好啦，咁我哋下条片再见啦，拜拜。